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快樂主義嘅 channel。咁今個農曆新年呢，我就同媽咪咧去咗濟州島。出發前嘅3日咧，就可以上 eArrival 咧就填寫入境資料啦。咁去到咧就唔需要再填入境資料。先返酒店放低行李，跟住咧我哋就去咗君悅酒店。佢樓下咧有一部 Wall Pass 機咧可以唱錢。Wall Pass 咧佢係一張付款卡啦，同埋可以用嚟唱錢啦，直接入港幣就可以換到啲航窩，亦都可以做交通卡，可以用嚟搭車啦。好多早餐店都未開，咁我哋換完錢就啱啱好等到 Isaac Toast 開門啦。咁我哋就點咗一個煙肉蛋薯餅，仲點咗一個新出嘅蘋果吉士。2月尾嘅濟州咧開始回暖啦，早上咧都比較涼，我哋就去咗 Starbucks 飲杯熱朱古力同埋抹茶，仲有好多濟州限定嘅暖壺啊，同埋 Starbucks 嘅杯都好靚。搭完紅眼機咧都好攰嘅，咁我哋食完個早餐啦，就行咗去君悅嘅汗蒸幕。搭完紅眼機嘅第一日呢，就唔會安排行程咯。呢個汗蒸幕呢，就比起上次我去首爾嘅高陽店呢，首爾嗰個呢就大好多啊。濟州呢，佢就得4個汗蒸幕啦，規模會比較細啲，但係都幾舒服嘅，環境都幾好咯。佢哋啲衫呢係一樣，應該係同一個集團啦。佢入邊呢，佢仲有個休息區啦，同埋佢就會提供每人一份雞蛋啦，同埋罐裝嘅米露啦，2支水。推介大家嚟呢度休息。A few moments later. 休息完之後呢，就去食 lunch 啦。咁我哋落返酒店行前少少呢，就係君悅酒店附近嘅 BBQ 呢，會食炸雞。間 BBQ 呢，佢係用橄欖油炸呢，所以佢食落去呢，一啲都唔會膩。爽嘛，辣都好食喎，好食啊，好味喎呢個。好味。雞腿都係啊，雞翼雞腿都好食，比較淡。今次嚟濟州島咧，唔知點解覺得好似啲雞肉係仲好食過首爾，但係城市係冇咁新鮮。唔講啦，我要繼續食啦。食完咧就啱啱好咧可以返酒店 check in 啦。咁呢間酒店咧我就揀喺濟州嘅市中心啦。我自己就冇車牌嘅，住唔到近海邊，住呢邊比較方便。同大家 room tour 下呢間酒店，偏向復古嘅風格啦，都係我自己比較中意。有一啲零食啦，雪櫃水係免費嘅，床頭咧都有叉電。訂咗呢間酒店啦，佢就廁所啦，佢就有浴缸。呢個房型咧就有浴缸，有啲房型咧就冇。返完酒店休息一陣呢，我哋就出去食飯。book 咗去食黑毛豬，出發前係 catch table 預約嘅。咁如果喺首爾呢，應該等最少1個鐘。咁但係嚟到濟州呢，冇乜人，應該 walk in 都冇問題。佢呢就會幫我哋燒賣嘅。出邊呢仲有啲泡菜啊，咁佢可以自己出嚟 refill 咯。
下濟州最出名嘅黑毛豬。咁我哋咧就嗌咗一支金骨啦，咁我就揀咗呢個花生味嘅米酒。而家食到尾聲咧，佢都唔會話好燶啦，仲要咧佢看到咧嗰個黑毛豬咧好焦脆。咁我就比較中意點鹽啦，同埋點 wasabi 嘅味，好好食。佢連咧啲菇都特別好食啊！嗰啲秀珍菇啊，呢個茄子咧，因為平時香港啲蔬菜咧，你食到尾已經好乾噶嘛，但係佢呢個咧又唔會話好油咯。同埋今日晏晝食完炸雞啦，夜晚再食黑毛豬咧，竟然冇咁漏嘅感覺，因為平時喺香港咧好少一日裏邊咧食咁多肉，但係今日竟然係完全唔漏咯。我就一定要食黑毛豬咯，呢間真係好值得嚟試。啱啱喺酒店樓下便利店買咗呢個 Monchi 試下，佢裏邊有雪糕同埋應該係一啲士多啤梨。幾好食喎呢個！佢就係同我之前喺高陽嗰間，我見佢嗰啲汗蒸落嗰啲衫咧。The next day. 報咗一個牛島一日團啦，連買咗個飯團同埋咖啡。司機咧就嚟到我哋嘅酒店接我哋啦。個女導遊咧好細心啊！咁我哋個行程本身係去牛島先嘅，導遊佢話咧，如果我哋朝頭早去牛島咧，驚未有太陽咧，就變咗個景色冇咁靚。行翻過去咯，成山日出峰，佢係韓國濟州島東部一個著名嘅世界自然遺產。其時咧，佢以日出嘅美景而聞名嘅。咁我哋咧啱啱好呢一日咧就天氣好好啦，啱啱出太陽。咁所以咧，成個濟州島嗰個景色都係非常之靚，好似一個綠茶蛋糕咁嘅。全部都係金桔同埋石頭爺爺嘅產品，自由活動其實真係好夠咯。咁仲有時間行下呢啲套餐店啊，好冇？跟住咧，我哋就去牛島，我哋係跟團啦。咁車上完車落，咁就直接去到牛島，全程大約15至20分鐘啦。咁我哋上到船咧，就可以落車自由活動啦。咁好多人咧就會去影海鷗。12點這個時間，午飯時間可以嗎？本身咧係諗住去好多人嚟打卡嘅花生雪糕店，但係去當日咧會休息啊。之後咧再喺其他地方都遇到花生味嘅雪糕。第一站咧，我哋落船咧，有團友咧去報咗睇海豚，咁我哋就冇報咧，就喺附近周圍行下，影下相咯。
好 chill， 可以係賣花生雪糕啦，咁可以咧買杯雪糕咧喺附近坐下飲杯嘢。咁我覺得呢度咧個環境有啲似西貢，好有外國嘅感覺啦，難怪佢係韓國嘅夏威夷之稱。這邊是黑沙灘，但是這裡的話不停車，因為這裡的下面是冠宇，我們的今天的第3站冠宇設計可就很。大家都去完沙灘咧，導遊咧就開車我哋嚟到呢個白色嘅珊瑚白沙灘，顏色很好，好靚嘅海水咧係深藍色漸變，層次分明，再加上當日天氣好好咁，加上啲太陽咧照射落去咧，哇，真係好靚！喺珊瑚白沙灘嘅對面呢，就係我哋食晏嘅地方啦。我哋跟嘅係1日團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食晏嘅地方呢，就係跟導遊揀嘅。咁我哋就揀咗食鮑魚粥同埋海鮮麵啦，味道都唔差嘅，因為始終近海呢，佢哋嘅海鮮都好新鮮咯。咁同埋佢個鮑魚粥呢，係真係好鮮美咯。涉地可知呢，亦都係濟州島東部嘅一個著名景點。佢以壯麗嘅海岸線同埋寬闊嘅草地，同埋一啲火山岩嘅地貌而聞名。佢地上面呢，亦都有好多黑嘅火山石喺地面。冬天呢，如果撞正冇太陽呢，佢嗰啲地方都會比較凍，每個景點都唔會停留好耐。咁所以我自己都幾建議大家，如果唔揸車呢，可以報個1日團咯，同埋亦都會見到好多牛啦，有少少似我上次去熊本嗰個阿蘇火山。想少少呢，佢仲有一間網紅嘅 cafe， 咁我哋跟團就冇去到啦。導遊就再開車咧嚟月丁利海水浴場，而清澈嘅海水同埋白色沙灘同周圍咧好多網紅嘅好靚嘅 cafe 啦，係成為咗呢個熱門嘅旅遊景點。揀咗一間網紅 cafe 咧，好多人排隊買麵包，好多人等位。佢又係好似平時啲韓國 cafe 啊，啲麵包啊擺晒出嚟。頭先喺月丁利海水浴場咧，已經影咗好耐相啦，所以見到又係沙灘，嗰個沙灘差唔多，揀1-2個去就 OK 啦。咁呢一個團咧，最尾站咧，佢哋就會原車返我哋去新來免稅店啦，或者可以揀喺東門市場落車。揀咗喺東門市場落地，行完七星街嘅咧，就去咗東門市場買少少嘢食啦。之後就返咗去酒店附近一間24小時嘅醒酒湯，我哋就嗌咗個薯仔排骨煲咧，返酒店咧食埋喺東門市場買咗嗰個金桔嘅大福啦，豆啦就唔會話好甜啦，金桔咧非常之好味咯，大家如果經過都可以買嚟試下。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今集咧主要都係去東線嘅1日遊啦，咁下集呢，我就去咗報咗一個西南線1日團去漢拿山啦，仲去咗一啲吉子嘅 cafe，下集見啦。